使唔使靚仔到咁啊？呢個鴨腳咋？一早又同阿嫲兩個去飲茶，今次我哋去咗銅鑼灣嘅皇室堡，樓上啊有幾間酒樓噶嘛，大家都知啦。今次我哋就揀咗富軒，一上到去，哇，真係嚇親喎！咁多人坐咗喺度嘅，好彩阿嫲晨早霸定張台啫。飲早茶梗係嗌孖寶啦，係咪？嗱臨嗌兩碟先。第一碟啊，話咁快就上咗啦！鹹魚雞粒飯啊，哇！雖然上得快喎，你睇下啲蒸氣熱辣辣㗎，鹹魚啊夠新鮮喎嚇，鹹魚都可以新鮮嘅，夠鹹啊嘛，係咪？呢雞啊 OK 啦嚇，都唔錯嘅，幾入味。你睇啲飯蝦仔米嚟嘅喎，啊，中意食硬硬地嘅飯咧就啱啦。再嚟整個雞包仔啊！上次係食咗叉燒包啊嘛，今次係食雞包仔啦，白雪雪。不過最敗筆之處咧，就係有一個雞包仔就整濕咗。咁啊唔緊要啦，搣咗佢咯。嗱，搣俾大家睇下入邊係咪？係咪好似唔係好多餡咁啊？其實啊唔係啊，寶物沉歸底啊，入邊啊好多餡噶，冬菇絲啦、芫茜啦、雞肉啦，真係好好味啊！真係唔錯啊！呢個雞包仔入邊越咬啊，啲餡啊越多啊！你睇下仲有薑絲添啊，不過薑味咧就嫌佢唔係好重手，咁啊如果中意食薑味嘅就爭啲啦。食完兩碟點心啊，有翻啲氣力，咁啊，不如同大家介紹下佢嗰個晨光第一線優惠係有啲咩食啦嚇。星期一至五咧7點鐘朝頭早到11:50就供應嘅，星期六日同埋假期咧就係7點到10點半供應。記住喎，係離座計㗎 ，OK。以下咧每兩款咧就係38.8個，咁啊即係孖寶啦，係咪？咁啊一齊睇下有咩食啦！翡翠鮮蝦腸、羅漢齋腸粉、茶魚花生粥、蟹子蒸燒賣、潮州蒸粉果、鮮竹牛肉球、鳳爪排骨飯、香煎蘿蔔糕、鹹魚雞粒飯、紅豆薏米糕、金瓜棉花雞、薑汁雞包仔、富軒麻蓉包、煎釀虎皮椒、灼糖生菜、涼瓜煎魚餅、排骨蒸陳村粉、香煎韭菜角、蒜香蝦春卷、上湯水餃4隻。話咁快啊，佢嗰個白灼糖生菜嚟咗咯喎！哇，你睇下，喂，真係唔錯喎，幾翠綠喎，又唔係太腍，又唔係太爽啊，仲有個色澤幾光鮮。好啊，繼續介紹啦。之後啊，有5幅點心拼盤，每份咧就41.8個嘅。咁裡面有富軒蝦餃王、薑汁雞包仔、燒賣王、鮮蝦菜苗餃、五穀雜糧糕。跟手啊睇下，以下每款一律就係25.8個嘅，有啲咩呢？富軒麻蓉包、蠔皇鮮竹卷、豉汁蒸排骨、五穀雜糧糕、排骨蒸陳村粉、時菜灼鯪魚滑、鳳爪排骨飯、三絲炒米粉、薑葱牛柏葉、香煎黃金糕、鹹魚雞粒飯。一口氣講咗咁多優惠點心，都有啲肚餓啦。哎呀，個燒賣都嚟埋啦，蟹子蒸燒賣，真係唔錯喎！呢個燒賣挺身靚仔，一定係新鮮嘢啦，係咪？唔知大家有冇食燒賣呢？要留意下嗱，開俾大家睇下。喂，佢有咩啊？有蝦肉啦、冬菇肉啦，仲有豬肉啦，當然係咪？如果咧有時咧去到嗰啲酒樓嗰啲豬肉燒賣咧，入邊係一嚿嚿
嘅豬肉咧，哇，感覺真係唔同啲喎，有晒咬口嘅喎，好過咧就係嗰啲咧淨係打晒成漿嗰啲豬肉。呢個燒賣咧就真係做到有豬肉嗰個效果啊，好味！好啦，咁啊繼續講下張餐單啦。早上7點到9時供應山竹牛肉球2隻9個8，蟹子蒸燒賣2隻11個8，星期6日及假期啊要加1蚊。跟住落嚟就係個生滾粥啦，配料方面咧就係有鯇魚片、海山蝦、滑雞件、魚骨腩、滑肉片、鯪魚球，單拼咧就係34個8，如果兩樣咧就係38個8。喂，原來仲有皮蛋添。跟住落嚟每款係16個8嘅，有懷舊鴨腳扎、櫻花蝦薄掌、南乳蒸豬手、酥炸響鈴卷、鮮蝦炸雲吞。再嚟就係豬腳薑醋都有啊，39個8。既然佢嗰個鴨腳扎16個8一件咁抵，梗係要嗌一籠啦。哇！一嚟到唔係啊嘛，又係咁靚仔，你睇下嗰個腐皮，哇！真係脆卜卜嘅喎，蒸完仲係好嘢喎嚇！睇下嗱，兜個圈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唔錯啊，幾挺身。同埋啊，嗰啲汁水啊都唔算好多啫喎，哇，香噴噴，睇見都流口水啊！一於啊轉多2個圈啦，既然咁靚，開咗佢啦，睇下有咩先。嗱，有一件咧就係豬肉，有一件咧就係芋頭。豬肉啊唔錯啊，真係剁得幾腍啊，幾好食，調味都唔錯。咁嗰個芋頭咧都係適中啦，又唔係話好硬身，又唔係好軟身。不過如果蒸腍少少咧，或者佢揀得粉少少咧，阿嫲就會喜歡啲嘅。咁啊，一嚟就睇下個鴨腳先啦。喂，都 OK 啦，係咪先？雖然又唔係話好多，即係個皮又唔係好多好厚肉，但係都16個8，哇！真係算係咁啊，食得過啊！有樣嘢大家要留意翻，就係呢張點心紙，星期6日及假期要加3蚊。最後埋單，再同大家睇個場啦，真係誇張啊！9成9滿呀，2個茶位，2個孖寶，一碟點心啊，一共係128蚊。講真係抵食㗎，又有飯又有菜，仲有3個點心，係咪先？個飯又靚仔喎，粒粒飯啊，又熱辣辣。個菜又唐生菜 OK 啦，唔係西生菜，各有口味啦。但係真係整得唔錯啊嘛，冇話淋到即係淥到淋晒，係咪先？係爽口嘅鴨腳扎啊，更加唔使講啦，係咪？咁靚仔，大家都睇到啦。燒賣啊，各有喜好啦。咁啱啊，食中我自己喜歡嗰啲有咬口嘅豬肉，係嘛？個雞包仔啊，阿嫲最喜歡啦，成日都中意食包啊佢，餡料又多。好啦，今次啊講到呢度啦，中意嘅請訂閱啦，下次再講過，拜拜。